啊，呢個位我都係第一次嚟啊，聽唔聽到？係啊，呢個百家道我都未去過。堅啊！陣間喺中石化嗰個油站嗰度轉左上去。如果冇咩必要咧，盡量做少啲架車做呢個窄佬掉頭啊！真係，你話咪好似嗰個鬼佬咁樣炒咗麻 Q 飯。冇位嘅，你睇下邊有位嘅。呢度唔好停啊！陣間10，咪就咁停咯，就咁停咯，唔係點啊？人哋搭巴士啊嘛，鬧咩？冇得鬧，點鬧？喂，你唔使搭巴士啊？係咁噶啦。喂，路就算你出到灣仔嗰啲都係咁樣噶啦。你呢度你睇唔通，你點樣開得快嘅？嗱，你驚啊？呢度停一停啊！過咗先。的士咯，沒事。過咗先啦。過晒先啦。OK，行得。我哋準備轉左咯喎。比較順風過咗先。我哋轉左啊！係啊，呢度我哋上百家道啊！而家真係呢度係黑卡喎。纜車有個站喺度喎。係喎，
工人自知啊。呢個唔係可能 master 唔係咁嘅啦。呢度我都係第一次行呢度，係啊，好出奇啊！真係唔出奇㗎呢啲嘢，呢度好多老細車啊，大家小心啊！嗱，呢啲人係一個喺度影相㗎嘛，真係影到個海港啊！嗱，你睇下有車嘅，所以唔可以開太快啊！你唔知道後面有冇有條友喺度行緊嘅，所以唔好開咁快會好啲。有咩事得停啊嘛！唔使理佢哋嘅，後面嗰啲佢撞埋嚟都係佢唔啱，唔使鬼理佢啊！你睇下咁多人，你點樣？有人行嘅大佬。因為呢個雙白嚟，睇得啦。我諗已經揾到啦，我哋嗰個位就喺呢度。係咩？前少少。政務司司長公館啊，阿基哥就喺呢度啦嗱。阿基哥就喺呢度啦。瞭望村嗰隻前面嗰度。靚唔靚啊？不過陣間落車停埋一邊，嗱，好多車手就喺呢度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位咯，我哋揾個位圈一圈頭先，揾個位，唔使啦，我哋自己都未搞得掂，佢自己，我哋點理得人咁多啊？睇下先，睇下有冇位圈頭先，我哋去睇下先。冇就呢度慢慢褪，好停一停先啊！好，冇嘢嘛？好，我得打住死火燈嘅啦。哎嗱，落咗側架先，唔使理佢啊！我哋行側面啫嘛，等下行咗先。呢度太危險啦。係，唔該。話聲俾人知，費事咩啊？費事阻住人。我呢度我自己推算，係啦，就排喺嗰度睇。你唔得就等我一陣，我掉咗之後我幫你揼。費事你嗰架應該得嘅。如果你想表演自己打八字嘅話，不過我驚你冧車。我呢架驚太重啊，費事啊！唔使理佢，你唔好喐住。你等我擺埋一邊先。啊，等你表演啦！兩隻腳落晒地咯。哇，好新手啊！啊，叻豬，我都唔得啊而家。啊，我都唔得啊，明唔明啊？所以，唉，無謂啊，我唔想冧多次車啊，明唔明啊？係咯，你唔介意啊嘛，我介意啊嘛，明唔明啊？好，我哋過去嗰度停下度望一望啦，打住盞死火燈得㗎啦。不過個個都係咁行㗎啦，係一條直，咪話俾人聽我哋會停啊嘛，陣間停喺前面嗰度啫。有個人都係頭先嗰條友都係咁企喺度啫嘛，停前少少啦。係啊，我哋停前少少，唔可以彎角嗰度停，如果唔係阻住人。人哋都兩個人嚟，係啊，我哋等親前啲都唔好阻住人。好好啊，嗱，耶！正唔正？你啲位咩啊？
你而家知緊係嘛？咁喺呢度我推埋啲先，係我推埋啲先，費事阻住。